我就覺得呢件事非常之嚴重啊！如果咁樣，即係咁樣行一行都唔得嘅，咁佔中點佔咧？嗱，我所以咧我就覺得，雖然間咧，我哋嗰日呢個民主自由行咧就冇問過佔中啲人嘅，即係冇同佢商量過，又冇邀請佢。咁呢一個物以類聚啊嘛，物相其類啊嘛，佢哋真係講下嘢喎，因為而家阿陳偉業唔夠運嘅啫噃。即係攞佢出嚟做標本喎，就嗱，你同警方理論，警方攔住條路，你都會被控，呢個就是案情啦。即係話你想去中環某個地方，咁如果警方話喂，你唔行得嘅喎，我哋攔住你喎，你行行人路，我又攔，你行呢一個行路，我攔你，你行出馬路，我即刻攔你。咁跟住仲要氹氹圈圍住你之後咧，你就走唔到，咁就係叫做堵路。嗱，我覺得呢件事咧係立竿見影，我就覺得泛民主派同埋和平佔中嘅人出嚟要評一評你啊，即係講下咁啱唔啱先，係咪啊？呢個阿范太又成日中意自殘，佢話自殘喎，係咪自殘啊？講。自殘，佢真係語言失禁咩？叫自殘啊！嗰、那個所以咧，我覺得拉阿陳偉業同埋拉阿子俊兩公婆，係咪兩公婆？喂，係唔好理佢啦。總言之，一定係唔尋常嘅關係啦。咁又即係殺雞儆猴，即係尋常關係，即係親民啊！有冇笑心情？即係佢咪殺雞儆猴？是不是即是話你睇板咯。一年之前我就咁對啊，一年之前咧我又咁對阿長毛，咁對阿陳偉業，又咁對呢條友，咁對嗰條友。喂阿哥，所以呢件事禍起蕭牆係我哋引起嘅，我哋會承擔個責任，但係冇理由咧就係、是、剝花生嘅呢件事，一定要出聲嘅。如果陳偉業咁都拉得，咁就係點佔中咧？如果咁樣都係叫自殘。香港一定殘啦，因為連自由都冇，所以釋放陳偉業，釋放陳偉業，政治檢控我撤，政治檢控我撤，公民抗命，公民抗命，無畏無懼，無畏無懼，殺雞儆猴，殺雞儆猴，放馬過嚟，放馬過嚟，我有權遊行，我有權遊行，我有權接觸。我有權佔中，無需共產黨批准，無需共產黨批准，打倒梁振英，打倒梁振英，打倒港獨政權，打倒港獨政權，還我普選權，還我普選權，釋放陳偉業，釋放陳偉業，釋放子俊，釋放子俊，係咁。